咁啊，各位同學仔，我哋最後嗰堂咧就同大家睇緊呢個梯形面積嘅比例關係啊。咁啊，呢部分咧，如果你大家留意下，你對上嗰幾年考卷咧，就全部都擺咗挑戰題度嘅。咁即係咧可以答，亦都可以唔答啦。不過咧，大家同學仔留意喎，呢一部分咧，其實你將來去到高中嘅時候咧，考 DSE 咧係必考嘅。咁到期時咧就冇得揀答定唔答啦。咁所以同學仔務必請大家咧點都要識少少。好嗱，同學仔，我哋同大家好快脆回憶下咧，我哋當其時教緊啲咩嘢啊？咁啊，圖中呢個有個梯形，咁梯形嘅特性咧得一個嘅啫，咁就係上下咧要平衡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將呢個梯形嘅對角線連埋佢，即係將 AC 同埋 BD 連埋佢。咁連咗呢條對角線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將個圖形分成4部分啦，上邊、左邊、下邊同埋右手邊嘅。咁我分別咧就將佢叫做 A、B、C、D。咁一陣間我哋做第9版嘅所有題目咧，我哋都用翻呢4個嘅代號啊。好啦，跟住題目咧就俾咗個比例我哋，嗱，梗係要俾啲資料我哋啦，要咪冇得計係咪？咁上邊咧就俾咗 M， 下邊就係 N。嗱，同學仔記住啊，呢個唔係真實數字嚟嘅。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你係真實數字，我哋都計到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有咗呢2個數字之後，咁我哋咧就有3個嘅特殊性質嘅。咁第一個性質咧，嗱，唔係秘技嚟嘅，呢個咧係必須要識嘅。咁上下2個紅色熒光筆嘅三角形咧係相似嘅。咁啊，相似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有平行線啊。咁首先有個Z，咁啊內錯角啦。咁所以呢隻角都係翻上嗰呢隻角。另外中間呢個打咗交叉，咁啊對頂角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上下2個三角形咧有2對角相同，咁結果就相似啦。咁相似圖形面積嘅比例咧，就會係邊長比例嘅2次方。咁同學仔呢部分咧必須要識啊。咁面積就2次啦。如果問到體積相似圖形嘅體積嘅話咧，就3次嘅。咁點解係咁樣咧？咁其實留意下個單位都應該知點解㗎啦。咁你左手邊係面積啊嘛，咁單位咪2次咯。咁右手邊係邊長嚟嘅，咁邊長嘅單位係 cm 啫嘛。咁又要2個相等嘅話咧，咁唯有就呢度俾個2次方佢咯。啊，同學仔又唔係完全係咁解嘅，爛 gap 嚟嘅啫。咁方便希望大家即係記住呢個特性咁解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第2同第3嘅特性咧，真係秘技中嘅秘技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一般我冇見過教科書咁寫嘅，但係如果大家學識即係記到呢2個特性嘅話咧，會極度幫助到大家將來咧係面對呢一條公開試嘅題目嘅。嗱，同學仔搞翻清楚個焦點啊！我哋即係用啲公式，就唔係要大家咧係發掘佢點解啊。當然，如果你好想知點解嘅，你問翻我解到俾你聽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咧呢個2個特性係咩咧？即係第2個啦，即係嘛，即係叫做秘技1啦，叫做啊，即係第2個特性啊。咁咧佢就話咧呢個圖形入邊左右呢2個面積係相等嘅，而最後呢個特性咧就講出咧圖形之中上下相乘會睇翻左右相乘。咁一陣間我哋做嘅例題入邊咧，全部都係集中用第2、第3。如果呢2個用完都唔係好夠嘅話咧，我哋先考慮咧就用埋即係用翻再更加早之前嘅教嘅方法啦。好嗱，我哋望一望咧後邊第9頁例題第22。好，我哋睇住佢嚟食下。嗱，題目入邊咧就俾咗 A、B、C、D 係個梯形啦。咁我畫咗個平行線喺度噶啦。咁咧佢就話 E 係地下上面一點，就令到地下咧就有個比例1比3啦。另外咧仲有就係 A、B 同 D、E 咧係平衡嘅。咁啊呢度咧係圖形之中嘅圖形啊，即係咧外圍嘅係一個梯形，咁啊上下平衡啦。咁另外加埋呢個特性，咁呢度咧就最左手邊同中間呢條線有平衡。咁換言之咧，而家你見到 A boy E dog 咧係一個嘅平行4邊形。咁平行4邊形咧，大家小學都讀過噶啦。咁其中一個特性咁樣嘅，咁咧就係對邊係相等嘅。咁即係如果地下呢個係1份嘅話咧，咁上高呢度都係1份。啊，圖真係1份啊！記住唔係等於1 cm 咁嘅意思啊，得唔得？好，咁而家咧就想我哋咧就計翻其中 AEC 啦，同埋 ABCD 即係最大嗰個嘅面積比例。好嗱，圖仔，如果你冇計錯數，同埋題目係冇俾漏資料嘅話咧，咁原則上圖中每一格咧佢嘅面積比例咧全部都計到嘅。嗱，圖仔記住呢件事啊。好，咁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咧，梗係會用翻我哋呢幾條嘅公式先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喺邊度用咧？嗱，搞翻清楚圖仔。一定要留意下，我哋揀梯形嘅時候咧，係要有對角線嘅。雖然佢最大呢個係梯形，亦都有第1條對角線。
但係咧 BD 係冇嘅，除非你選擇連埋佢。但係如果你連埋佢嘅話咧，咁你就會留意到咧，咦好似橫跨咗某啲直線喎，係啦，咁你就考慮下係咪應該咁做咧咁樣。咁如果你唔係嘅，我話遮一遮啊。如果你淨係集中睇呢邊嘅，咁如果你淨係集中睇呢邊嘅話咧，咁就完全唔使再間線啦。咁呢度因為上下平衡，所以佢當然地已經係平衡四邊形啦。咁另外打咗個交叉好靚仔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度應該可以直接計㗎啦。好嗱，我好似頭先你嗰份筆記咁啊，咁我就 label 翻咧最上呢格叫 A 啦，即係呢格左手邊叫 B 啦，下低叫 C 啦，地下叫 D 啦，得唔得？好，我首先咧就用咗第一條式計出上下呢兩格嘅面積比例先。好，先計 A 先啊。咁咧，因為佢對應嘅邊長係1，咁所以佢嘅面積嘅比例咧就應該1嘅2次，1嘅2次啊寫埋啦，即係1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咧就到下低，咁下低咧對應嘅邊長係3，咁所以佢嘅面積比例咧就係3嘅2次，咁即係咧係9嚟嘅。好啦，另外到左右啦，咁左右係相等嘅，而左右相乘係會都係翻上下相乘，咁上面係1，下邊係9啊嘛，咁乘埋即係9啦。咁呢兩個相等噶嘛，咁有邊兩個數完全相同，乘埋都係9啊？嗱，小學啦變翻係咪3 3該9咯？咁所以個 B 同 D 咧都會係3嚟嘅。好，最後我哋爭外邊呢一個嘅三角形未計，嗱已經計咗4楷啦。咁外邊嗰啲咧就離開咗呢個平行四邊形，係咯，即係佢應該要有嘅嘢啦。咁我將出邊剩翻嗰啲咧就叫 E。好，今次好簡單啦，調翻轉遮住呢邊。咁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嚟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條對角線啦。咁我哋平行四邊形其中一個特性就係點啊？如果你間咗對角線之後咧，咁你肉眼睇都係嘅。咁你而家上高 A 加 B 就應該係下低呢嚿啦。咁所以呢個 E 都計埋啦。咁我寫喺隔離呢邊啦。咁啊 E 咧就係得翻 A 加 B 嘅。咁 A 計咗1係咪？咁 B 計咗係3。咁所以呢個計到係4嘅。咁換言之咧，我哋透過呢個嘅運算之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計晒入邊每一部分嘅面積。咁所以到佢問咩咧，我哋填翻啲 number 入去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台仔，可能你話：咦，阿 Sir，我哋考嘅時候好似係考緊呢個嘅即係 written 嘅部分啊嘛，唔係做選擇題，係咪？咁我哋如果要寫字嘅話，咁咪論盡咯。A 係1嘅2次，咁即係呢個係點啊？1嘅 cm 2次，唔係啊嘛，比例嚟嘅啫嘛。咁如果真係要寫嘅話，嗱，你上年學過晒嘅同學仔啊，咁我哋叫 K 方法啊嘛，咁你就補翻個 K 俾佢就可以啦。咁呢度就變成1K，嗱，全部補翻個 K 俾佢，得唔得？咁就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如果係一條選擇題嘅，咁當然個 K 唔使寫啦。好啦，有咗呢個 K 之後，同樣地你代翻去嘅時候咧，到你計比例嘅時候咧，個 K 係會弱咗嘅。好啦，同學仔聽明咗呢條片之後咧，請大家務必繼續睇埋下邊2、3條片啊。